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Mindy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間屋咧就係位於本拿比鹿湖區嘅一個 duplex。眾所周知 Deer Lake 鹿湖區係溫哥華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社區嚟噶。呢度唔單止環境優雅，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。去溫哥華 downtown 列治文都係半個鐘車程左右咋。呢邊嘅校區無論係公校定係私校都非常之好啊，包括咗有 Bergenham 嘅小學，仲有 Burnaby Central Secondary。對於有小朋友嘅家庭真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入嚟睇下呢一間屋先。入到門口呢，呢度就係個家庭房啦。平時喺度一家大細打下機，唱下卡拉 OK， 絕對係一種享受。呢度嘅空間四四方方，容易擺設。呢一邊仲可以擺到一張7字形嘅梳化。轉過嚟呢一度呢，就係個廚房啦。我哋嚟睇下呢個廚房呢，有好多嘅收納空間，再配埋呢一個白色個格調，空間感十足啊！呢個設計係近年嚟最受歡迎噶。我哋見到所有嘅家電都 keep 得非常之新淨啊！一睇就知屋主係一個非常之中意乾淨嘅人啦。呢一邊仲配埋呢一個明火煮食爐，啱晒中意平時煮飯嘅你啊！我哋見到呢一邊呢，仲有個窗可以望到出邊個風景，一邊煮飯一邊望住出邊個風景，真係煮飯都可以當成一種享受啊！呢一邊呢，仲有個吧台，可以坐到2至3個人。轉過嚟呢一邊呢，就係個飯廳位置啦。呢一個飯廳呢，可以坐到有6個人，而飯廳後面呢，就係個客廳啦。客廳可以容納一個7字形個大梳化啊，再配埋呢一個75寸嘅電視機。呢一種開放式嘅格局非常之受歡迎啊！一家人無論煮飯、食飯、傾偈、開 party 都係零距離交流，生活互動變得更加密切啊！跟住我哋行過嚟呢一邊呢，就有一個 full bath。成間屋有好多嘅收納空間，而呢一個呢，就係另外一個 closet 啦。呢一間屋仲有智能家電，非常之方便啊！每個洗手間都有地暖，冬天嘅時候就暖粒粒，唔驚凍親啦。出返嚟，我哋見到成個空間感都非常之充足啊！唔怕話俾你知，其實電視機後面係個出租單位嚟㗎。屋主加個電視櫃，將縫牆隔開咗。我哋見到呢一邊呢，有個門口，就係個正門啦。正門行入嚟呢一邊可以擺到個鋼琴。隔籬呢，仲有個 closet 可以收納下嘢。成間屋嘅設計非常之見使啊，冇浪費任何一個空間，再加上非常之多嘅收納空間，令到成間屋非常之簡潔整齊。好啦，介紹完樓下呢，我哋嚟上樓上睇下先。樓上呢，總共有4個房間加2個洗手間，一眼望過去呢，有3個房間。轉過嚟呢一邊呢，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係同3個房間一齊 share 嘅。呢一個房間屋主用嚟做書房。向南面採光非常之充足啊，仲有2個衣櫃，
每一個衣櫃都可以收納到唔少嘅嘢。出到嚟呢一度呢，仲有一個儲物室，可以收納唔少嘅日常用品。呢邊呢，就係女間房啦。我哋見到呢一間房有一個好大嘅露台，我哋嚟睇下先。轉過嚟呢一邊呢，就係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空間真係夠晒闊落噶，可以擺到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床嘅兩邊仲可以擺到個床頭櫃。行過嚟呢一邊呢，仲有個露台啊。房間嘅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出到嚟嘅左手面就係另外一個房間啦。我哋見到每一個房間都四四方方，可以擺到一張雙人床，隔籬仲可以擺到張書台。出到嚟直行呢，就係個洗衣房啦。擺個洗衣房喺樓上真係夠晒方便啦，唔使成日落樓下洗衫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介紹完樓上啦，我哋落返去樓下再重溫返下呢一個單位先。我哋睇得出呢個屋主係一個 LEGO 嘅忠實 fans 啊！屋企每一個角落位都有好多唔同嘅珍藏版啊，再加上成間屋嘅裝飾同埋設計，可以睇得出屋主係一個非常之有品味嘅人啊。唔記得同大家介紹呢一間屋仲係一個一房帶廚房嘅獨立出入單位，可以當作嚟出租或者俾老人家用都絕對冇問題啊。呢一個出租單位可以收到1500到1800蚊一個月㗎，有多個人幫手供屋，膊頭都輕啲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出返嚟睇返下呢間屋附近嘅環境先。呢個呢就係個後花園啦。平時屋主呢就係用呢個門口出入嘅。跟住呢一度呢仲可以泊到個車位，裏面呢仲有一個車庫。好啦，咁成間屋呢就介紹完啦。呢間屋嘅開價呢係169萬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更多詳細嘅資料嘅話呢，咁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We will find you a better home.